珠海情侶路旁邊嘅單邊位獨棟別墅，使用面積係有8000尺出頭嘅6個房間。雖然咧有少少嘅歲月年份，但係入邊裝修保養得非常之唔錯嘅。業主比較講究生活嘅節奏，定時定候翻嚟保養地光泡面或者係搞衛生角等嘅。咁呢個別墅咧係有前後左右圍合式嘅花園。我哋而家見到呢個後花園啦，後期開車入嚟可以停到3到4台車係冇問題嘅。呢個圍合式花園咧，全部做好晒硬鋪嘅，後期請啲園丁清潔阿姨過嚟清洗一下，呢個地面仲係好襟身㗎喎。我哋隨住呢個鏡頭對呢棟別墅嘅前後左右花園圍繞一圈啦，我哋都見到每一寸空間嘅花園都係做得錯落有致嘅。後期可以喺呢個花園嗰度 BBQ 啦，或者係邀請啲親戚朋友、生意上嘅合作夥伴翻嚟呢度，再添置一個陽光房飲下夜茶，或者係增加其他娛樂設施都冇問題嘅。呢個係後花園嘅位置，做咗半硬化。呢個空間後期可以實現種菜嘅，因為好多街坊咧都叫我哋幫佢揾啲別墅，唔需要全部硬化啊，需要有啲空間種菜嘅。呢度獨棟別墅就非常適合啦，係珠海鳳凰山流落嚟嘅山泉水嚟嘅，全部都係活水嘅湖景。如果係有平時比較中意釣魚嘅朋友咧，住喺呢套別墅都係好寫意㗎。坐喺呢個位置，一邊釣魚，一邊飲下夜茶，一邊喺度 BBQ 咧，其實呢啲生活真係好享受嘅。嗱，隨住鏡頭啦，我哋慢慢再行到去前花園嘅位置，呢個空間後期都可以做下綠植啊，或者係種下菜啊，各等都冇乜問題嘅，甚至仲可以做下寵物房都係 OK 嘅喎。咁我哋再次行到嚟前花園嘅位置啦，我哋而家見到啊，其實業主都已經係種咗好多好大棵嘅綠植喺度嘅。咁後期根據你哋自己嘅需求，添置其他一年四季嘅綠植，都係好多空間俾你去發揮嘅嚇。呢度係做咗一個魚池嘅。增氧機啦、過濾器啦，全部都係做到位㗎啦。隨住呢個步梯行上嚟，就係呢棟別墅入邊內籠嘅構造情況。一般情況下，入門玄關位嘅通鋪係唔會做到咁大嘅，但係呢個入門玄關位啊，平時喺呢度打下麻雀嘅，或者係做下其他用途咧，都已經係足夠晒空間㗎。左右兩邊嘅牆全部都係用石鋪到頂嘅。呢啲鞋櫃咧，咁而家係有少少殘舊嘅情況㗎，後期咧肯定係要將佢換咗㗎啦。但係用嘅成本其實真係唔大嘅。咁呢個正式翻門口嘅子母門啊，後期咧我個人建議都係將佢換咗好啲咁樣咯。畢竟呢個別墅咧都已經係有10零年嘅樓齡㗎啦。接落來見到其實保養得真係好唔錯嘅，成個入門玄關位、餐廳、客廳全部用石鋪到頂嘅，而且1樓係有2個房間嘅。首先欣賞一下第一個房間先。之前嘅業主咧係做咗一個茶室嘅用途，咁如果係屋企人比較多嘅話咧，可以將呢個房間設計成功能房都冇乜問題嘅。咁我哋而家見到啦，吊頂燈各等嘅裝飾，包括牆布全部都係保養得好新嘅。呢個位係電梯位嘅位置。咁呢套別墅咧係冇負一層嘅，直接由呢度地面通鋪到樓頂嘅嚇。會客廳係做咗一個錯層加中空嘅設計嘅。其實後期咧可以將呢度中空位啊，將佢鋪平佢嘅話咧，就會多一個好大嘅功能房啦。不過本來呢套別墅已經係有好多房間㗎啦，已經係可以住到好多人㗎啦。咁如果係比較中意大型水晶吊燈嘅話咧，加裝落嚟都冇乜問題嘅。咁我哋而家見到其實都已經係做咗裝飾嘅筒燈喺度㗎啦。咁後期呢個位啊，原地不動還是係加裝其他嘅用途咧，就睇下新業主嘅需求咁樣咯。行到餐廳係做咗一個錯層，其實仲可以換一張更加大10人坐嘅大圓台，空間都係足夠㗎。呢個餐廳咧全部都係瓷磚掛頂嘅，同時可以通過呢個落地嘅大飄窗，仲有遠處嘅湖景啊，
再望遠少少咧，仲可以睇到好多嘅園林綠化嘅。其實餐廳呢個景咧係做得非常之唔錯㗎。過嚟呢個廚房咧真係夠晒大㗎啦。呢個廚房咧我哋而家都見到啦，做咗一個圍合式嘅 U 字形設計。呢個咧都係中島台嚟嘅。平時一洗一煮一切或者係中廚西廚呢度都已經係足夠嘅空間㗎啦。咁隨住呢個廚房再行到入嚟就係一樓嘅公共衛生間啦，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嘅，同樣都係瓷磚通鋪到頂啊！呢個係一樓嘅第二個功能間啦，比較適合做長者房多啲咯。後期咧就睇下新業主嘅需求啦。我哋而家見到啊，地板咧係用咗油木嘅，咁呢啲油木咧業主保養得比較好啊，其實後期唔需要去翻新嘅。咁為咗拍攝呢套別墅嘅完整性咧，我哋就唔通過電梯上去。我哋行樓梯上去上邊嘅休息區睇下啦。樓梯位下邊呢個位置咧，目前有啲業主係做咗一個弧形嘅落地櫃喺度嘅。後期咧就睇新業主各種需求啦。隨住呢個弧形樓梯行上嚟啊，呢啲飄窗咧，呢啲窗戶嘅框啊，全部都係貼咗石上去嘅，所以對於以後嘅日常維護打理會容易方便好多噶啦。而且樓梯呢啲牆啊，唔係牆板嚟嘅，係做咗質量好好嘅牆布嘅。下到上嚟二樓啦，係做咗4個房間噶，好少有別墅二樓可以做到咁多房間嘅。呢個係二樓嘅客廳位置啦。咁後期就睇下新業主就需唔需要放一啲裝飾品啊，或者係一啲小型嘅沙發喺度嘅嚇。咁我哋而家望落去咧，可以望到一樓嘅中空間嘅。咁平時啲細路仔啊、親戚喺度玩啊，你喺呢度都可以同佢哋進行一個親子互動嘅喎。咁我哋睇下二樓嘅第一個房間。咁二樓嘅優勢咧係房間多啊，缺點咧就只有一個套間，其他嗰啲都係單間嚟嘅。呢個係做咗套間設計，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啦。儀容儀表台都係到位㗎嚇，不過呢個房間啊，空間感真係非常之大嘅。目前係放咗一個1.5米嘅床啦，但係後期咧放張3米嘅大床，仲有好多靈動空間喺度嘅。咁呢個房間嘅優勢咧係可以睇到後花園，仲有鳳凰山脈腳下嘅活水湖景嘅。而且電視櫃啊，仲有連排牆嘅衣櫃，全部都係做好晒㗎啦。呢個房間空間感係非常到位嘅，另外嘅優勢係可以睇到湖景。咁接落嚟咧，我哋睇下第二個房間啦。第二個房間咧就唔係套間嚟喎，但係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唔錯㗎。連排牆嘅衣櫃，仲有後期可以換一張2米嘅大床，仲有呢個飄窗位啊，設計得非常之唔錯㗎。咁我哋而家見到啦，呢個飄窗下邊咧做咗一個嘅儲物室喺度嘅嚇。往往呢啲房間咧就比較適合小朋友住嘅，因為讀書嘅小朋友咧肯定係會放好多玩具啊，或者係書籍咁樣㗎。好似呢啲儲物間，仲有左右兩邊嘅櫃角等嘅話咧，就提供到呢啲小朋友好多嘅用途㗎啦。咁呢個房間咧係可以睇到出邊嘅鳳凰山景嘅，以山景為主呢個景觀。第三個房間啦，第三個房間咧好大嘅優勢啊！除咗可以放一張2米幾嘅大床之外，或者係可以做一個辦公室用途之外咧，佢另外一個揚點就係出邊嘅大型陽台啦。相對於8000尺實用率嘅別墅嚟講咧，好少有陽台可以做到咁大嘅。業主都係做咗一個國風嘅風雨連廊喺度嘅。咁後期喺呢度欣賞下出邊嘅山景，或者係平時落雨嘅時候咧，都唔會形成一個風吹日曬嘅缺陷嘅。咁我哋隨住鏡頭過嚟咧，再睇下二樓嘅第4個房間。其實我哋而家見到咧，房間係真係足夠多嘅。後期根本都唔需要其他位置去打造另外嘅房間㗎啦。其實呢個別墅啊，每一個位置真係保養得好乾淨㗎。嗱，咁我哋而家見到呢個空間啦，咁其實後期咧放張1.5米左右嘅床咧都係冇乜問題嘅。成排牆嘅貼身衣櫃已經做好晒㗎啦。嗱，咁打開呢個飄窗啊，可以睇到屋企嘅前花園嘅。而家總體上嚟講咧，就大致上差唔多啦。我哋再去睇下主人房，咁上邊
邊嘅主人房，我覺得好少會有女士可以抵抗呢種誘惑性嘅，成層都係屬於業主嘅使用嘅嚇，或者後期有親戚朋友過嚟探你哋啊，其實左右兩邊咧，另外更多嘅房間都係冇乜問題嘅。我哋首先欣賞一下呢個健身房啊。咁如果係比較中意運動嘅朋友咧，其實呢個空間係好適合嘅，一邊喺度跑步做瑜伽，仲可以欣賞到出邊嘅自然風景嘅。主體嘅優勢咧，採光性係非常之通透之外，仲可以睇到出邊嘅水景嘅喎。咁我哋咧再去欣賞一下主人房正式嘅休息區啦。其實咧平時可以撳電梯就可以上到主人房嘅。呢個位置係主人房嘅入戶玄關空間。咁後期咧，其實可以打造一啲比較潛意識嘅 feel 都冇問題嘅，因為該有嘅裝飾筒燈咧已經係做好晒㗎啦。嗱，咁呢個空間係主人房嘅書房嘅位置啦。其實好少有書房可以做到咁大嘅。其實呢度本來係兩個房間嚟嘅。如果後期有需要嘅話，可以將呢度封起身，咁樣就又多咗兩個房間啦。欣賞完主人嘅書房之外咧，我哋再去睇下主人嘅瞓覺地方。打開呢趟門係分左右兩邊嘅，真係好誇張啊！哇，你睇下呢個空間係主人瞓覺嘅地方嚟㗎嚇。咁後期咧，其實將呢個床搬走啊，放張2米幾嘅大床，仲有好多空間俾你去發揮㗎。咁之前咧，業主喺呢度就放咗張貴妃椅啦。其實後期咧都可以根據咁樣嘅設計嘅，飲下紅酒或者睇下書，仲可以打開呢個窗啊，欣賞一下外面嘅鳳凰山景㗎。所以呢個房間佢嘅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㗎。隨住呢個過渡過嚟啊，淋浴室啦，做咗一個浴缸處理，儀容儀表台。呢個空間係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啊。再行到呢邊咧係主人嘅男士同埋女士嘅衣帽間。嗱，咁呢個凹位咧係男士使用掛衣服嘅，做咗一個7字形嘅實木貼牆衣櫃。轉過嚟呢個大空間啊，就係女士嘅衣帽間啦。左邊右邊都做咗成排牆嘅實木衣櫃嘅。後期無論有幾中意扮靚嘅女士咧，都已經係足夠晒空間俾你去掛靚衣服噶啦。仲可以喺呢個空間加裝一個放奢侈品包包或者係手錶首飾嘅中島台喺度都冇問題㗎。咁打開呢個窗咧，係可以睇到樓下嘅後花園，仲有遠處嘅湖景啊，或者係成大片嘅藍天白雲，採光性係非常之通透㗎。後期仲可以喺呢個空間咧表嘅化妝鏡喺度，咁就算日頭唔開燈啊，化妝個光線都係非常之足夠㗎。呢個唔係別墅嘅尾聲喎，上邊仲有一個閣樓層喺度嘅，上邊嘅閣樓層咧可以俾 BB 做一個娛樂室啦，或者係圖書室啦。不過目前有啲業主咧就將呢個閣樓啊做咗一個收藏室嘅用途嘅，可以收藏一下陳皮啊、紅酒啊，或者係其他用途都冇乜問題嘅喎。咁我哋而家行過嚟欣賞一下啦。咁後期打造乜嘢風格嘅話，就睇下新業主點樣去設計啦。啱先都講到啦，可以參考呢度附近嘅業主做一啲收藏室，收藏茶葉、收藏紅酒，或者係收藏其他嘅奢侈品。成棟別墅介紹到差唔多啦。呢個咧係屬於單邊位嘅獨棟別墅，前後左右都係有硬鋪做好嘅圍合式花園。啱先我哋隨住鏡頭都睇到，其實呢套別墅雖然係有10幾年嘅年份，但係入邊嘅裝修保養真係非常之好嘅，每一寸空間都係保養到好乾淨。業主係定時定候叫人翻嚟搞衛生。咁講咗咁耐啦，呢個別墅咧係位於珠海市嘅唐家灣情侶路旁嘅圍合式獨棟別墅嚟嘅，亦都係未來嘅深珠通道旁邊。咁後期深珠通道開通咗之後，去深圳只不過係30分鐘左右。咁而家呢度去到港珠澳大橋揸車都係30分鐘就可以去到嘅。咁到時候翻到香港咧，就1個鐘頭到1個半鐘頭就 OK 噶啦。如果喺呢度住嘅話咧，平時除咗可以喺自己圍合式花園嗰度晨運，
仲可以去到呢個門口嘅情侶路一線海景，喺度跑下步啊，欣賞下海景啊，都冇乜問題嘅喎。另外講下商業方面啦，其實呢個小區啊，門口好多臨街商鋪已經係全部營業咗㗎啦，分別係有菜肉市場啦，各種唔同口味嘅連鎖品牌餐飲啦，仲有其他生活用品嘅超市都係有㗎，出門口就可以滿足業主各種嘅生活需求嘅。如果係講到商場嘅話，可以去到呢度附近嘅寶龍城大型商場。咁寶龍城呢，我相信喺珠海住得耐或者係好多港澳街坊都聽講過寶龍城呢個商場㗎啦。咁入邊呢，亦都係有好多唔同嘅國際潮流品牌啦，各種嘅親子娛樂區啊、健身會所啦，仲有比較高端嘅電影院都係應有盡有嘅。咁除咗呢個獨棟別墅之外，成個珠海市、中山市包括江門市有獨棟嘅精裝清水樓，包括連排單邊位嘅別墅，我哋都係有好多貨源喺度嘅。咁如果係想了解呢3個區域嘅別墅嘅話呢，不妨可以後台 WhatsApp 我將你哋對別墅嘅需求講俾我聽，我就可以根據你哋嘅需求鋪一啲片俾你哋去參考㗎啦。